边边啊？肉多啲呢邊咯。仲有咩肉？唔肥㗎，啲腩仔點啊？啲腩仔唔肥嘅。緊有少少啲點會肥啊？啲冇半多羹㗎。切細嚿啲喎。哦。燒鵝下裝，係燒鵝下裝散埋咯。係啊，好大個啊！俾佢啦。因為咧佢大個。你斬啊？嚇？你斬翻啲啊！唔使俾佢影下。你斬。開晒咁多位啊！我俾20你好嗎？燒腩仔，呢啲點賣？腩仔2條1條賣㗎。我整1條好唔好啊？1條啦，要賣㗎啦。我都聽佢哋講，之前睇片都話有啲咩黃標啊嗰啲，搞到直情冇啊，嗰條片冇收入啊嗰條。就是这个。为什么不一样？对，都是一样的。
水叉3重。叉燒幾多錢？40啊？30幾多啊50蚊叉燒。？50啊嘛？係有數。4寶飯。4寶啊？好啊。我拍咗。